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嗱，咁尋日咧呢個 DJI 咧就發布咗最新嘅運動相機啦，呢個 Action 6啦。咁啊，本身咧其實我對於新嘅運動相機咧通常冇乜特別大嘅興趣嘅，即係我自己個習慣咧買一部嘅運動相機咧其實係用好耐嘅。譬如而家我拍緊片呢部 Ace Pro 2咧，基本上咧佢一出咧我就用到而家㗎啦。咁啊一直用得好好地嘅，冇乜特別大嘅感覺啊，話需要去換機咁樣嘅。咁點解今次咧都俾燒到咧？就係俾 Action 6燒到咧？咁啊主要原因咧其實有兩個。咁第一個就係佢 sensor 嗰度啦。咁佢而家新個 sensor 咧聲稱係用緊1.1分之1寸嘅 sensor。咁以一個即係平面嘅運動相機嚟講咧，應該係最大嘅 sensor 嚟嘅。咁我見即係網上邊有啲 YouTuber 咧發布出嚟嗰啲畫質咧，見到真係唔錯啊！咁所以咧又俾燒到，因為唔知點解我對於呢啲1寸嘅 sensor 嘅物體咧，即係好似 Mini 5 Pro 咁樣咧，個抗拒力係好低嘅。咁啊開始有少少被燒到啦。咁同埋咧又突然間醒起啊，即係第二又突然間醒起咧，屋企咧有部 DJI Flip 咧，其實擺咗喺度，應該咧都唔會再用嘅，因為嗰部 DJI Flip 咧其實個功能咧係同呢個 Leo 啊同埋 Mini 5 Pro 咧係完全重疊咗啊。咁所以咧嗰部機咧理論上就擺咗喺度咧廢咗。咁所以咧我就多口問下小琴啦，即刻 message 啊小琴問一問佢呢個2電1機嘅套裝咁樣啦，因為個控我自己攞咗嚟用，咁我淨係俾2電1機去回收，咁啊問下佢個回收價啦。咁啊比我想象中高喎，因為我以為出咗 Leo 之後咧，呢啲 Flip 嘅回收價咧會跌得好緊要，咁但係又比我想象中高喎。即係見到嗰個回收價咧，如果計翻港幣咧，都有成1000中左右啊！咁即刻就計數啦。咁啊買 Action 6翻大陸買，連埋退稅再減埋個 trade-in 價咧，其實原來都係補1000蚊多少少左右咧，就已經有新嘅機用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問一問小琴有冇貨，咁佢話 OK 嘅。今日星期5，如果我即刻上去咧，都可以確保咧留到一部俾我，咁有貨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我就衝關啊！一早咧送完阿仔翻學咧，就衝關咧上去呢個小琴嗰度咧揾佢買呢個 Action 6啊！咁少少嘅題外話啦，因為之前咧有啲觀眾問我咧，係咪一定要去小琴呢間鋪先至有退稅？譬如去其他嘅 DJI 鋪咧有冇退稅嘅咧？其實所有嘅以我所知啊，所有嘅 DJI 嘅即係啲官方嘅鋪頭咧，都係會有退稅嘅，都係退稅店嚟嘅。咁點解？但係我都揾阿小琴去再 trade in 一次咧。其實咧就係我自己覺得小琴嗰個 trade in 價咧係比較合理，佢未必係最高嘅，因為我冇比較晒所有呢個 DJI 門市嘅回收價。咁但係佢嘅回收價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合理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之前咧見到 Facebook 啊有一個 post 咧就話咧攞呢個 Leo 嘅1代嘅3電1控上去咧，只係吹到620蚊。咁我就即刻驚一驚啦，因為其實咧我係需要吹走部 Leo 嘅。我拍多幾條片之後咧，我會吹走部 Leo 嘅。咁所以咧我就即刻問一問小琴，係咪而家已經係跌到去呢個價錢？如果係咧，我就唔打算攞上嚟啦。拍完片咧留翻俾阿仔當玩具自己玩下啦，喺屋企咁樣。咁但係咧問咗佢之後咧，佢話呢個價咧應該唔係一個合理嘅價錢嚟嘅。當時我問佢嘅嗰一刻咧，佢答我咧係大概 trade 到1000蚊嘅人民幣嘅。咁講緊當時又係啊，即係利申嗰句價錢係可升可跌。咁應該而家個價錢係越嚟越跌嘅，但係起碼咧就唔會話跌到落去600幾蚊呢個價位咯。咁所以問完佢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咧，起碼佢報嘅價咧唔會太離譜咯。咁係一個合理嘅價咯。所以今次問佢報 Flip 嘅價咧，我自己覺得咧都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嚟嘅。咁但係就唔係話 hard sell 你一定要上去揾小琴去 trade 嘅。其實我自己覺得應該有其他鋪頭咧都 trade 到唔錯嘅價錢嘅。問題咧係我冇嗰啲鋪頭嘅 contact。咁啊，既然揾開小琴啦，咁啊繼續揾佢去 trade in 呢部 Flip 去換呢個 Action 6咁樣咯。同埋佢嗰個過關嗰個即係個鋪頭嘅位置係比較近關口啊，就唔使咁麻煩，又要轉太多車。咁因為有啲咧，我知道喺深圳灣嗰邊嘅，有啲鋪喺深圳灣嗰邊嘅。咁譬如如果你住屯門、元朗，咁可能過深圳灣嗰邊會係方便少少咯。咁但係我咧過關咧就一定係落馬洲過關㗎啦。咁所以咧基本上走唔甩咧，一定要揾阿小琴咧去換新機嘅。咁所以咧，只係想帶出點啫，因為我係完全冇收過小琴嘅任何廣告費啊、咩利益咁樣嘅。
咁所以就唔係話 hard sell， 大家睇我段片一定要揾阿小琴去 trade 嘅，其實唔使嘅。你揾翻一間你自己就腳同埋知道嗰個回收價咧係合理嘅鋪頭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咁當然你問一問佢係咪一間退稅店先，咁呢樣嘢好緊要。如果唔係買完之後發覺佢唔係退稅店咧，佢開唔到嗰張退稅單俾你嘅，咁所以你上去咧就變咗嘥咗啊，冇得退稅。咁啱啱咧就嚟到華強北站啊，華強北地鐵站啊。咁啊，唔教大家點樣嚟啦，因為咧其實之前條片有教過啦，好簡單嘅，搭到華強北站揾 B 出口，行前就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詳細點嚟咧，睇翻我上次條片啊。咁今日晏咗少少啊，成10點幾啦而家，所以咧就有少少趕時間，而家快啲咧去揾小琴咧，快手咧搞掂晒個 trade in 同埋買埋新機咧，就即刻落翻香港先。好，睇下小琴喺邊先。賣緊機。Hello。係，你搞埋先。OK。好啊。OK。咁今日晏咗，好多人咧已經揾緊阿小琴買機啊，唯有咧等一陣先，坐低等一等先。買緊好似 Mini 5 Pro 啊，我以為而家都係買 Neo 2比較多。後邊見到咧勁多 Neo 2。好 OK，thank you。話小琴咧非常之好啊，佢準備咗早餐俾我。佢話咧多謝我上次，即係好似好多人咧睇咗我條片咧揾佢去買機。其實我覺得唔關事嘅，本身就係咁多人揾佢嘅。但係咧，既然佢請我食咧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咁我就食咗早餐先。咁一陣間咧就等佢咧幫我搞嗰啲 trade in 嘅手續。咁但係咧要收翻頭先嗰句啊，完全冇收過小琴嘅任何廣告費啊，咩利益咁樣嘅。我而家咧收受咗小琴嘅利益啦。咁啊，大家咧上嚟買機咧，一定要揾小琴啊，唔好揾其他人，一定要揾小琴啊。hard sell 下先。我見到後面咧翻大貨喎，如果大家咧即係之前買唔到咧，而家有貨有晒所有嘅 combo 喎，即係有眼鏡嗰隻啦，跟住有普通正機啦，同埋有控嗰隻都有晒喎。但係唔知之後再上嚟有冇啊？今日係14號啊，星期5啊，啱啱咧開鋪咧見到翻大貨。喂，我成日睇呢啲。喂，呢度 flip。OK。係啦，2電1機。解綁咗㗎啦，應該。解到啊？解咗啦。有冇大陸嘅實名登記啊？依部好似我唔記得啦。係啊，要你幫我 check 下，你幫我 check 下。依部真係唔係好記得。OK， 好，開箱嚟啦，好細盒啊。係啊。激活，即刻用啊！嗱，咁大家嚟買機咧係要激活咗部機嘅，咁記住 update 翻你個 app 先，因為譬如而家 Action 6琴日先出㗎啫嘛。如果你個 app 舊咧係揾唔到部機嘅，咁所以咧要而家我即場 update 咗個 app 咧，再激活嗰部機。鏡頭唔使啦，鏡頭係啊，通常我唔貼嘅鏡頭。唔使啊，鏡頭。邊個啊？你話呢個啊嘛？係啊。呢個唔使咯。係啊，換咯。如果有乜事，通常我唔貼嘅。OK。個畫質好啲啊嘛。Thank you，拜拜。要你攞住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啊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咧就落翻去搞退稅啦。咁啱啱咧喺落馬洲咧就搞掂晒個退稅啦，咁而家翻到嚟上水呢度啦，咁總共咧就退咗大概係292蚊港幣嘅稅啊，因為部機大概3000蚊左右，退咗9%咧，就退翻大概292蚊港幣嘅稅。咁點解會港幣咧？其實咧之前都有人問，究竟退稅有咩方法收錢？其實任何方法都得咁滯，可以退去港幣嘅支付寶啦，大陸嘅支付寶啦，咁同埋 WeChat Pay 啊，呢啲全部都得嘅。咁我選擇咗咧退落港幣嘅支付寶嗰度，咁同埋可以收現金，所以基本上咧任何方法都得㗎啦，冇藉口退唔到稅嘅。就算你冇任何嘅電子錢包咧，都可以退翻現金俾你。咁總括嚟講咧，其實咧我係 trade 咗2樣嘢俾小琴嘅。咁
第一樣就係頭先講嘅 DJI Flip 啦，即係開始講嘅 DJI Flip 啦。第二樣咧，其實我有帶 Pocket 3上去嘅，因為 Pocket 3咧，我係心大心細咧，吹唔吹走佢，因為始終佢拍片好靚。咁但係問過小含嘅價錢咧，最後咧係有2000鬆嘅全能套裝，係吹到2000鬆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個價唔錯，因為遲啲咧聽講網上邊講就會出 Pocket 4啊，咁我自己都有啲興趣。咁所以咧趁未出之前咧，快啲賣走個 Pocket 3先。咁所以咧總共咧，其實我吹咗2樣嘢俾小琴啦，扣翻個 Action 6咧，其實仲有錢落翻袋。咁啊變相取巧啲嚟講，又係免費換到一部咧運動相機嚟玩下。咁而家咧我就幫部 Action 6叉緊電嘅。咁叉好電之後咧，我就會咧同而家拍緊片呢部啊 Ace Pro 2啊做一個對比啊，俾大家睇下咧兩部相機拍出嚟有啲咩嘅分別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就將兩個相機咧同時掹咗喺個腳架上邊啊，左右咁樣平排分開啊。咁俾大家感受一下咧，究竟喺處理呢個光暗啊或者畫質啊色彩方面有啲咩嘅分別啊？咁我盡量將嗰個咧視覺咧校到差唔多啊，兩部相機校到差唔多。咁但係始終咧會有少少嘅唔同嘅，因為掹上去嘅時候咧嗰個腳咧始終高低啊有少少嘅分別。咁啊盡量校到差唔多啦。咁同時咧用緊佢內置嘅收音啊，用緊相機嘅內置收音。因為咧通常咧你去用運動相機咧都唔會攬住個無線咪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幫大家咧試埋佢嘅內置收音啊。咁兩部機咧都係校咗呢個降風槽嘅收音嘅。咁我發覺 Ace Pro 咧有多一個收音嘅選擇咧，就係嗰個人聲增強啊。咁暫時咧我見 Action 6咧未見到呢個選項。咁啊翻去再睇下說明書係咪真係冇呢個選項先。咁所以咧公平起見咧，暫時我試咗個降風槽先，因為兩部機咧都有呢個降風槽嘅收音啊。咁我盡量咧就唔會咧太多嘅評論，究竟兩部機邊樣好邊樣唔好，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呢樣嘢係好主觀嘅，即係相機你望落去個畫質究竟好定唔好咧，色彩邊部係屬於靚咧，其實係好主觀嘅。除非你又係好有明顯嘅分別咧，先至講得出嘅啫。否則咧，其實每人咧都有自己咧嘅一套咧去斷定究竟嗰啲畫質啊、色彩啊或者個鋭利度啊呢啲好唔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盡量唔去評論兩部相機邊部係好啦。咁留翻俾大家感覺一下，究竟邊一部啊先至係適合啊你去做一個運動時候做一個拍攝咁樣。嗱，主要直路繼續跑，我盡量揸定呢個相機啊，費事因為我隻手咧搖嚟搖去咧，影響咗出嚟嗰個效果。好，咁啊，大概係咁啦，大概自己嗰個感受一下啦，究竟邊部機嘅防震啱你心水？咁下一樣測試咧，就係而家我會定定地咧擺部相機喺一個位啊，咁大家就更容易咧睇到兩部相機拍出嚟嘅分別。嗱，咁而家兩部機咧，我都開咗呢個夜景嘅模式㗎。咁尤其是咧，呢個 Action 6咧係聲稱有呢個咧 F2嘅大光圈啊。咁所以咧，俾大家睇下咧，究竟夜晚出嚟咧拍攝夜景嘅環境之下咧，嗰個效果係點樣？咁同埋啦，大家會見到咧，我而家喺身上邊咧攬咗呢個 DJI 嘅 Mic Mini 啊。咁啊，直接咧連咗上去 Action 6嘅，即係中間咧冇經過個接收器嘅。咁啊，睇下出嚟嘅效果點啦。因為咧之前試過啊，呢啲咧直連嘅藍牙咪咧係有機會咧嗰個聲咧有少少嘅 delay 嘅，即係同個聲畫唔夾嘅。咁而家咧就睇下究竟啊拍出嚟嘅時候啊個聲畫嗰個表現係點？大家睇我個嘴型嘅時候咧，會唔會見到咧可能個聲畫咧有少少甩咗？
咁好啦，咁拍攝完夜景之後呢，今日呢一段啊 DJI Osmo Action 6同埋 Insta360 Ace Pro 2嘅對比影片呢，就到此為止啦。咁臨尾呢，有個小資訊都可以分享翻俾大家啦。如果呢大家上去揾佢 trade in 買嘢嘅話呢，可以同佢講一聲呢係睇咗我片而揾佢嘅。咁佢有一份呢少少嘅心意呢準備咗俾大家。咁嗰份心意呢，我就唔講實係咩嚟啦，因為可能隨時都會變。咁但係總之呢，你同佢講一聲呢，總會有你嘅着數嘅。咁同埋啦，如果你同佢講一聲係睇咗我片而上去買呢，可能我下一轉呢就唔係呃到一餐早餐咁簡單嘅，可能隨時呢係帶我去食潮汕火鍋啊，或者片皮鴨咁樣。咁呢，希望大家呢都可以多多支持一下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呢段影片呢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段影片嘅話，都希望你右下角個位置按一下 subscribe button 同埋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呢條影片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。